要拍一拍片，開呢個箱 ，Cry Baby for Love， 開咗先。佢有張 Cry Baby for Love 嘅卡，後面睇下先。後面就係心形、心心。好啦，我切翻佢先。跟住有張說明書咁嘅嘢，跟住我而家打開佢。哇！嗱，首先咧，我就攞咗隻 Cry Baby 出嚟，好得意喎！冇着衫嘅，天使嚟嘅，好似個天使 BB 咁啊！有粉紅色心，有紅色心心底。跟住拎埋呢個啊，呢個勁啊！Broken Heart， 後面係 broken 嘅，咁我前面咧，前面就係咁樣嘅。哇！有兩個唔知咩豆沙包咁啊，佢就咁啦。